好啦，大家落堂啦，食飯啦。啊，點解要食學校飯啊？垃圾供應商啲飯咁鬼難食，仲要今日食嗰啲乜垃圾咖喱飯。哇！黐線都唔係俾人食噶，啲俾狗食噶嘛。唉，食飯啦，出去食飯，食飯嚟啊！食飯啦！唉，到咗大學，日日可以食外賣。喂，唔該，想嗌一份麥當勞餐，20分鐘嚟，唔該。有飯食啦！收埋啲嘢先。哇！終於有飯食啦！瞓一陣覺先。